要攞翻過來係嘛？攞翻過來。你一個人嚟啊？放廠啊？嚇？放廠啊？放廠仲過嚟？唔係啊，你一個人自己搭車嚟啊？係啊，你搭咩車啊？我廠個司機剛剛翻嚟從香港呢直接嚟呢度。度，係。唔係我係宿舍嗰度攞嗰啲嘢嘅。宿舍呢度喺邊啊？我唔知嗰個地方，我唔識講。即係唔識講係啊，我唔識英文。巴哩巴狗啊定乜嘢？唔係，馬卡巴馬巴拉卡，啊，馬巴拉卡，馬巴拉卡好遠嘅唔喎。係，你呃我？唔係。我唔知呢個地方，我睇下。我想問你，點解你唔喺 Market Mall 嗰度住？馬克摩？佢冇話唔歡迎你啊！你唔係啊，自己揀我嗰度唔係啊，我哋員工唔係我冇去，我哋住翻呢度係一棟嗰啲宿舍嚟㗎，人哋住喺啲小區嚟㗎，都唔同。咁我以前都係咁，我要邀請你去嗰度住。冇，即係以前我住先，嗰度係小區嚟㗎，我哋呢度係嗰啲雞好似呢個居民區嚟嘅。嗱，呢個地方叫咩？我喺呢度巴巴個後邊巴哩巴狗後邊，唔係輕心標，啊，又唔係輕心標，唔係就喺呢棟橋過去後邊㗎。喺邊度？呢邊嗰度巴哩巴個前面呢棟橋個上邊嗰棟橋嗰度，上邊嗰棟橋，要係剛剛橋嗰度。嗰條天橋。啊，呢邊第一棟橋過去第二棟橋啊嘛。我翻嚟，反正我翻嚟我係坐摩托車翻去。好唔好？幾個字車？啊，幾多個字車？2、3個字到啦。坐摩托車2、3個字，好近啲。呢度翻去喎。啊，呢度翻去啊。我坐摩托車啫。我晚黑翻去坐摩托車，我過嚟有車有坐摩托車有冇得傾？有冇得攞翻錢嘅？冇啊，我自己俾錢啦。我收你錢。冇得攞翻錢㗎。邊有錢啫？係自己把頭唔同㗎。呢度翻去幾錢啊？人哋俾100，我俾150，俾10。咁咪咯，都係錢啦，係嘛？錢係錢啫，呢啲係自己出嚟玩啫。
加嘅人工啊！我據聞聽，起碼都2萬幾啦，2萬2、3呢個都係個月都係15,000蚊㗎，都係個月都係15,000蚊㗎。我有少少飛得咁多啊！唔係我係啲 gap 公司做咗15年啦，依家20年啦，依家係升工年啦。嗱，咁又唔係話講真係唔係話好多年嘅，我係做嘢都係管嗰啲基地嘅，我唔想嚟啲又咁講，我咁樣先。個個都做嘢，冇啊，唔同啦，我哋你做得咁耐，你講話做得咁耐，我哋啲份啊，呢個佬啊，超過做咗10年啦。但係我從電工做到技術，做到經理，都話都係咁樣做到啦。如果經理嚟講咧，你國內咧過12000就幾好啦。唔係，我哋國內經理係2萬幾啦，我哋2萬，係啊，喺邊度㗎？唔係佢即係講啫，都有咁高都係我哋多得啲遠，呀，唔係真嚟㗎。都有咁高嘅？我哋經理，依家我喺呢度兼職㗎，我做嗰啲經理公司一樣㗎，我喺國內係做主管㗎，主管就係16,000，所以16,000我唔過啦，我俾得2萬幾我都唔過啦，最尾冇辦法講咗呢度冇嘢講啦。睇佢最尾隨從嗰條咧，講真咧，我哋都係好，所以冇辦法啦。有時唔係講錢問題係咪？有時都係講到咁少少啦，唔係最起碼做啲要係諗住咩啦，係咪？都係咁啦。所以講到真係幫到6,000蚊住。講咗嚟但係廣東都唔錯，應該係個個都係可以做嘅。因為我依家5基地，我識自動化工程都識㗎，我工程都可以㗎。PLC 嗰啲唔識㗎，識做㗎，連啲技術我都識做。有冇國內攞到？有啊！咩嚟㗎？喂，電工係咩牌啊？電工高卡技術咧，高卡技術高壓電三上電。高卡技師，三上電。高卡技師係啦，低壓唔係高壓。低壓。國內有分咩牌㗎 ？A、B、C。有，我哋呢度啊分 A、B、C。但係上高陣佢係高高就得啦。夠啦。上高陣夠啦。B 牌。B 牌即係冷氣大得。香港嗰啲香港 A、B、C 唔同㗎，係嘛？我就分多咗個8,000，高卡、中卡、中卡、高卡。係㗎嘛。唔知呢啲嘅工錢嘛？我哋都算少㗎啦，講真係啦。嗰啲家私櫃嗰啲員工啊，收完，我10個鐘嗰度都要700-8,000蚊港幣係啦，就係普通員工啊。哇！依家年紀貴啊，好難請員工㗎，好難請㗎。
而家點會一級咁你話？屌我哋翻嚟加斯講啲一年就係我哋兩個講過都冇。一年係呢條線。你咪算好啦，我話俾你聽，佢哋啊，中國人2、3年都冇加過，有啲係4、5年都冇加過啊，就喺呢度指係啊，正一仆街，正一仆街。你話？但係咪計錢嘅？係咪計錢嘅？如果計錢就計啦。仲係仲有翻幾時計啦？仲有啊，普通嗰啲3好喎，5年得金冇㗎，公啊！